個首先呢，喺呢個位置翹一下織針，勾住條冷，然之後喺呢度開3個鎖針，1針、2針、3針，3針之後去返第一針，篤佢落去下面呢度咁樣，然之後呢，就織返個短針，咁樣翹返落嚟，咁中間呢，就會有個冬甩嘅圈圈。咁而家開始第一行啦，咁就織一個短針線，插落去中間個窿窿，跟住勾白色嗰條冷上嚟，咁上面就有2針啦，勾多一次白色嗰條冷上嚟，出晒。咁呢個叫完成嘅第一針。我哋將呢一個第一針嘅完成步驟就整8個。頭先嗰個係1、2、跟住呢個3、4、跟住5、6、7、8。咁8針之後呢，短嗰邊嗰條冷呢，就應該藏咗入去嘅。如果話太長藏唔到入去唔緊要，我哋之後會剪咗佢嘅。咁而家開始我哋第2行啦，第2行咁就篤入去第一個窿，咁就開始織短針。咁呢，縫2呢，就加多針嘅。咁首先1啦，第一針，跟住2、3，3入邊要織多下嘅，因為1都要織多下啦，3都織多下嘅。跟住4，一針，跟住5，織2針，低針，篤入去呢個窿窿度嘅，低針，跟住織1，跟住2，好啦，去返呢度，我哋篤入去呢個針窿，咁就形成咗第一同第2行嘅一個圈圈啦。可以畀大家睇下，呢個一個圈圈啦。好，跟住下一行，我哋同頭先一樣，篤返落去呢一個位，然之後開始都係一樣，第一針織返落2次，即係1A 1B，跟住2係一針，3AB 所以係2針，跟住4，跟住5，2針，跟住6，一針，跟住7，2針，跟住8，一針，跟住9，2針。好，10最尾一下，我哋都係織一下嘅。
好，咁形成咗第一個圈圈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整成咗呢個圈圈啦。跟住呢，我哋開始織長針啦。咁織長針之前呢，咁我哋要織一個短針先，然之後織翻落同一個窿，呢個位，呢個位做一。咁我哋都係一樣呢，織長針，織翻落一嗰個窿窿，咁就形成咗第一個窿窿呢，就兩支長針啦。然之後第二同頭先一樣啦，就係二呢係一個嘅。好，跟住三織一個長針，一、二，倒翻頭先個窿，翻返上嚟，一、二，好，跟住第四上返嚟，跟住五落返去，織多個針，五係織多個針，我稱呼叫5A 5B 啦，咁大家會好記啲。跟住六、七、然之後我哋跟住向下一針，單數、雙數，逢係單數嘅就織兩針長針，雙數就織一針長針。咁我哋織晒一行佢就可以噶啦，織得唔靚可以拆咗佢，再繼續織返。總之你係單數呢，就織多一下，雙數呢，就淨係織一下啫，即係一啊、三啊、五啊嗰啲就織兩針長針，跟住一直咁樣織上去。總之逢係單嘅就織兩針，雙嘅就織一針。跟住一直去，我哋織多咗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冇織少，因為少咗嘅話呢，佢就會攣弓蝦米嘅。咁如果你話我可能冇咁專心喎，織嘅時候呢，可能唔記得邊一個雙邊一個單，唔緊要嘅，都係一樣啦。多咗冇問題，少就會攣起咗嘅，所以大家可以放鬆啲，係啦，慢慢一針一針咁樣行。咁我哋呢，織成一個圓圈就可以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到最尾嗰一針之後呢，咁我哋要織返去邊邊呢個位，咁喺邊邊呢度呢，就落下針，勾返條冷上嚟，咁完成咗一個花紋噶啦。咁然之後下一行呢，我哋就織一個短針喺呢個位，織一行短針，咁都係一樣啦。單數就織兩針，雙數就織一針。織得唔靚唔緊要嘅，可以褪返佢出嚟再織個。總之我哋係要記住佢，單數就兩針，雙數就一針。咁樣去織，你話織到幾多呢？就睇下你個底想要幾多啦。譬如我想個底好似個杯蓋咁多嘅，咁我哋就一直咁樣織上去啦。長針、短針、
長針短針。咁織到去呢個位之後呢，咁我哋知道個大細，咁我哋就可以繼續織轉彎嗰個位啦。咁轉彎嗰個位係點樣織呢？我哋織完呢一行之後呢，織到你個大細差唔多啦。譬如我而家呢個咁樣樣，咁我當我織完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喺邊邊呢個位。就喺邊邊呢個邊仔呢個位。嗱，舉個例，我而家織完啦，咁我喺邊邊呢個位入窿，咁樣，但我哋織單邊嘅啫，嗱，一邊嘅啫，之後咁樣織一下，咁呢個就唔使加針唔使減針噶啦，純粹係單邊呢個位織上嚟，織上嚟。咁樣去織，咁就圍住個邊邊繼續行，咁就做成咗個底，就會係咁。好啦，頭先未同大家講話喺個邊邊位嗰度咁樣勾一針，然之後就織出嚟，就變咗起咗行骨嘅。咁我哋就成行呢，都係咁樣勾。咁織完一行之後呢，唔使加針唔使減針嘅，咁直到去到個尾嗰度，咁你就會見到起咗行骨出嚟噶啦，呢度起咗行骨出嚟噶啦。咁你織完一行之後呢，咁就做翻個引拔針啦，咁樣篤翻落個窿，呢個捉兩行嘅，翻落個窿兩行，做翻個引拔。嚟多次，織完一行，篤落呢個位，然之後攞翻條冷上嚟，過晒所有嘅冷，咁樣為之引拔針一次。咁引拔針之後呢，咁我哋就織翻一行低針。咁低針呢，就唔係織單邊啦，就織雙邊，咁樣織雙邊，開始1、2、3、4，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織夠一行啦。織頭先我哋織嗰行單邊嗰行呢，就即係呢行，即係呢一行起一條骨出嚟嘅，見同頭先嗰啲唔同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頭先織完一行之後呢，咁我哋就開始整翻個花啦，都係一樣，去到最尾引拔翻一針啦，引拔翻一針喺呢個位，我哋就因為要織長針啦嘛，咁我哋就咁樣勾一下先，勾咗一下短針喺呢度翹一個圈，落翻同一個位置。頭先我哋落針嗰個位，同一個位置，勾翻上嚟，過咗兩針，再過兩針，咁呢個就為之長針啦。咁我哋同一個窿位呢，就總共要織3個長針嘅，1、2，咁樣兩針啦。繼續同一個窿位，織多針3，過晒。咁我哋呢，就織咗一個線形咁樣嘅位置啦，一個線形咁樣嘅位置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要數3下啦，1、2、3，三之後呢，就吉翻呢個窿位，再織翻個長針，過兩針，過兩針，呢個位置一個長針，翹一翹，篤翻頭先個位，上翻嚟。兩針，兩針，翹一個圈，攞翻同一個位，起翻上嚟，一針，兩針，跟住數3下，1、2、3，再落翻針，1、2，繼續同一個窿，
上返嚟，之後同一個窿，再落返去。咁我哋咧就會織到一行咧，咁樣嘅花嘅，咁樣嘅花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織滿佢，織到去第13行度。咁織完13行之後咧，你就會明顯咧見到一行咧，就係好似菠蘿咁樣嘅花，一層層嘅菠蘿咁，一層、兩層、三層、四層、5層、6層，去到第13層之後咧，咁我哋去到第13行啦。咁我哋當我哋織完呢個袋啦，13行之後啦，咁我哋咧就織翻個短針。咁織翻個短針咧就埋尾噶啦。咁短針係點樣織咧？就係好似頭先我之前個步伐咁講，織完一針上嚟，跟住之後咧就咁勾翻個短針就可以啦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就係一個袋咁樣樣，好似我呢個 sample 咁，好似一個袋咁樣樣。咁跟住我哋咪留翻啲窿窿位、邊邊位，咁咪可以綁絲帶又得，或者有冷剩嘅話咧，就織翻個短針，做翻個一條冷繩咁樣樣，咁就索翻個袋，加翻粒珠仔，咁就形成噶啦。講唔明我再拍多條片畀大家。